釘姐話要 call 啊，屌！我問一問咩路行先？喂，Hi，Hello，咩環境？咩環境？哦，係咁快嘅，我仲喺度組織緊應該要點樣講。嚇？你唔係話咩call 咩？你啱啱我見到係啊係啊，因為我啱啱仲見到你仲聽緊 call 啊嘛。哦，做咩啊？哦，冇啊，分享下嗰個 MK 時代。你 MK 咩？MK 過咯，邊個未 MK 過啊？都係嘅。我係 MK 之後先至做宅女啊。OK， 交俾你啊咁。我咪以前咧，我咪話我好 sporty 嘅，去到小學為止，即係有同啲同學行山，嗰個禮拜上城門水塘噶嘛。係。又行山啦，又踢波啦，然後咧去到中學之後咧，因為好少小學同學升咗我嗰間啊，唔知點解好似咧轉咗一個生活模式咁樣。然之後咧，我記得我最 MK 嘅時候咧，就係 Form 2、Form 3嗰陣。跟住咧，我咧 Form 2嗰陣咧，開學咧就剪咗個 TB 頭。我家姐話型啊嘛，咁嗰陣時咧，我好相信我家姐啲衣着品味啊嗰啲嘅。跟住咧，佢話而家興嗰啲TB 頭喎，好型喎，短頭髮喎，女仔咁樣，即係短到可以喺頭殼頂度 gel 頭，即係好似男仔咁樣咧 gel 頭，係啊型啊，咁我試下啦咁樣。跟住咧，佢就幫我剪，因為我家姐都幾識剪頭髮嘅，以前細個嗰陣。剪完之後咧，我係真係咧好搞笑喎，朝早咧起身要洗頭啦，跟住咧 gel 頭啦，跟住先至出。我諗起咧，我以前中學咧有個女仔咧，佢唔係短頭髮嘅，佢都係長頭髮嘅。但係佢都會 gel 頭嘅，佢係點 gel 咧？正常女仔可能有一撇音，然之後兩邊有兩塊嘢垂落嚟咁樣啦。佢兩塊垂落嚟嗰兩塊嘢咧，佢係 gel 到硬撚晒嘅。兩塊嘢你係可以成塊嘢咁樣屌咁樣成塊發起嘅，係一塊過㗎。啊，佢係女仔嚟喎，做嘅咁樣。你一翹起咧係成塊一次過翹起嘅，佢係每一日翻學都 gel 頭啊。但係我嗰啲唔係啊嘛，我嗰啲係真係好似男仔嗰啲咧，我可能內心係一個漢子嚟嘅。係即係好似 TB 咁樣，但係我唔係 TB 嚟嘅。但係嗰陣時就係覺得幾型啊咁樣。跟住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咁其實好快長㗎啫嘛。咁過咗1個月到，其實已經長到咧變咗妹妹頭咁樣嘅菇頭咁樣咯，就開始後悔啦。做咩咧？嗰陣時好興嘅一樣嘢就係薄髮，但係咧你本身自己啲頭髮嘅長度同薄髮嗰啲長度唔同㗎嘛。梗係啦。楊丞琳咧嗰期好興水母頭啊嘛。係咪海派甜心嗰期？唔係啊，再早啲啊嘛，係嘛？雨愛嗰期。我 send 啲嘢俾你先。點樣 send 嘢啊？愛的秘密難以。我 send 張相俾你睇下啦。你張相 po 唔 po 得出嚟㗎喂？可以啊，呢張出得街嘅。呢個咧就係嗰陣時好 hit 嘅貼身嘅 one piece 啦，跟住咧黑絲啦，然之後咧水母頭啦。蒙個水母喎，但係你張圖。我冇辦法啊，幾多年前嘅相啊，即係仲要個水母頭側邊係要勁攣啦、勁亂啦，但係下邊係直嘅咯。我嗰陣時開始化妝啊嘛，第一次接觸化妝就係化呢個極重口味嘅 smoky eyes， 即係煙燻妝。個眼影咧黑掹掹咁樣咧，好似窿咗嗰啲咁樣嘅。煙燻妝，仲要咧好興咧。着一係黑絲啦，一係legging，跟住但係出邊係短褲咯。然之後我媽就會成日笑我：你做咩着完條長褲喺入邊，又着條短褲喺出邊啊？咁呢個係我覺得我係最糟糕嘅時期啊！點解會咁樣配搭嘅咧？成個碌真係好頂佢唔順。而家睇翻真係想車巴自己。但係咧，我去到 Form 3尾度啦，我就開始靜啊個人。放學即刻翻屋企啦。翻屋企做咩咧？嗰陣時咧好多日劇睇噶嘛，通常放學咧就翻屋企單，跟住因為有排單嘅，唔知嗰啲乜乜 boss 嗰啲咧，唔知你有冇用過？係咪？我以前係用 Force 啊。冇噶，我嗰陣時好似已經冇咗 Force 呢樣嘢係嘛？然之後咧，因為佢個禮拜都有唔同嘅日劇噶嘛，逢禮拜1、2、3、4、5咁樣去啦。然之後又追動漫啦，又追星啦。嗰陣時追加我好中意少年俱樂部嗰啲咧。跟住我自己中意嗰個白羽女光咧，佢自己本身又有啲綜藝噶嘛，每個禮拜都係其實真係睇唔晒。跟住咧我就係日日放學咧就翻屋企，宅到不得了。放假我都唔出街噶，放假除非係 friend 生日啊或者啲好緊要嘅事我先出街嘅啫。如果唔係我都係宅2日喺屋企嘅，星期6日嗰啲，即係咁。總之釘姐嗰陣時嘅造型就係咁啦，少。薄咗噶嘛，呢個頭好明顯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上面係自己其實睇得出係薄髮，係睇咗噶。跟住下邊係一大橛，應該係假嘅，就係咁。小姐吓？唔係啩？風塵味好重喎，咁樣。
麻麻地喎，我覺得呢個夜場 feel 喎，我覺得。麻麻地呢個造型其實。之後你就開始由 MK 之後慢慢又變到留喺屋企，就變咗做獨宅女啦，咁樣係咪真係咁？係啊係啊，完。就係咁啦，唔似中意。嗱，我嗰陣時咧雖然打扮係咁樣啦，但係咧我真係好 MK 嗰陣時嗰啲活動咧，我係非常之健康嘅。因為一嚟首先我唔食煙㗎啦，然之後咧我就算出旺角咧，都淨係行街買衫㗎咋，即係行旺中咯，冇任何嘅娛樂咯。幾陰功，我係咪 MK 得好失敗？我20歲先第一次去旺角。你20歲先去第一次去旺角，咁你勁啲喎。冇錯，我人生頭20年基本上都係留喺荃灣大窩口啊。等先，你20歲先去旺角？差唔多啦。做咩？冇啊，笑咗咯。就係咁啦。係就係咁啦。早唞。拜拜。早唞大家。我20歲第一次去旺角好出奇咩？黐線啊！我中午第一次打 J， 冇人信。我中午第一次打 J， 冇人信啊！喂。